近呢幾年呢，我哋見到護士嘅流失率呢有一個唔係幾穩定嘅情況，而我哋留意到 HA 護士呢其實係一個跨世代嘅團隊嚟嘅。咁我哋都想睇一睇可唔可以做到一啲嘢去推動一啲文化去化解，所以喺呢2年都即係舉辦咗唔同嘅活動啦。咁希望可以令到佢哋感受到有一個即係大家庭嘅感覺。我哋嘅活動咧唔係一次性，一路帶領住同時有呢團火喺當中啦，同新生代啦，佢哋咧點樣去預備佢哋嚟緊嘅護理生涯嘅規劃啦，加強我哋例如一啲補習老師嘅計劃啦，同埋我哋同一啲嘅院校門嘅一啲嘅合作啦，讓我哋嘅同事準備好去面對我哋嘅即係更多嘅挑戰。咁我哋見到喺活動入邊唔單止有笑有淚啦，亦都有好多反思嘅地方。同事反映都話翻俾我哋聽呢，原來有啲價值觀，好似關愛病人嘅心呢，原來都係無分世代嘅，亦都重現翻佢哋對護理工作嘅熱誠同埋意義。我就覺得佢哋 ready 啦，因為咧呢個 NOYG Nurture of a Young Generation 咧，我哋睇住啲前線嘅後生嘅同事啦，佢哋真係完全咧係可以好自主去 own 咗一個 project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傳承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哋係實至名歸嘅。除咗有 HA 嘅護士之外，咁我哋亦都不斷咁增加唔同嘅群組。咁譬如係有院校嘅教職員代表啊，護士學生啊。咁今年我哋都即係邀請埋大灣區護士一齊咧去即係參與我哋嘅活動。咁希望接觸面廣啲，可以推廣到我哋嘅信息。